OCY 生活頻道，大家好啊！今日嚟到西貢，咁咧就想介紹一下咧，呢一個我生活嘅社區裏邊擁有嗰啲嘅壁畫。好明顯你見到咧，呢一個係一個機構嘅門口嚟嘅。咁呢個係香港嘅地質公園嘅火山探知館嘅門口，咁佢有一幅牆啦，咁就利用咗佢嚟做咗一幅嘅壁畫。咁我等陣再講下，我覺得壁畫要符合啲乜嘢嘅要求先叫做壁畫啦。咁呢幅壁畫都有相當嘅震撼性嘅，表達出嚟就係香港一啲獨有嘅六角柱石嘅火山啦，嘅火山石咁樣樣，咁喺西貢就有㗎啦。咁所以呢個西貢設喺西貢嘅探知館呢，佢就用咗呢一個嚟做佢嘅其中一個嘅宣傳啦。你要講話，跟住我就到咗鄧肇堅運動場同埋西貢警署共同圍住嘅一個停車場啦。呢一度咧都原來放咗一塊壁畫喺度，就係我自己覺得一個壁畫咧，就係佢能夠有將一個好大嘅牆壁當做一張畫紙畫幅畫喺度，咁嗰個就係壁畫啦。咁呢個都係大部分壁畫所採取嘅層次嚟嘅。咁呢幅壁畫好明顯就係去介紹西貢會有啲乜嘢嘅活動你可以喺度做啦。咁個擁有者呢，我覺得可能係警署嘅，就唔係運動場嘅，因為好明顯中間見到畫咗一個類似警察嘅人喺度啦。咁點都好啦，佢都係一個想宣傳返西貢嘅一啲特色嘅一個壁畫啦。好，咁剛才講咗話一個壁畫有3個層次，呢個係第一個可以做到嘅層次，就係有一張大嘅牆壁啦，俾你當一張畫紙喺度嚟畫畫。咁其實我覺得仲會有更高嘅層次嘅。高一級嘅層次，我就係覺得咧，佢係將呢一個畫呢一個牆壁咧變成為一個空間，然之後咧呢個空間裏邊就有佢畫嘅嘢喺度，但係咧就因為佢已經變成咗一個空間咧，佢畫出嚟嘅嘢咧就唔係一啲你感覺上面無中生有同呢類周圍好唔切合嘅一啲嘢啦。咁可能呢度可能變咗做一個嘅空間，呢個空間裏邊咧就係你會見到有啲警察喺度做步操嘅。如果係咁嘅話咧，呢一個就會係高咗一個嘅層次啦。咁再高啲嘅層次咧就係佢唔單止係變咗一個空間，裏邊有佢要表達嘅嘢嘅存在啦，而且咧佢附近周圍嘅嘢。例如你見到前面呢啲咁樣停泊咗嘅電單車咧，都會係成為佢嘅內容嘅一個部分。如果係咁嘅話咧，呢個就係再高一個層次嘅壁畫啦。咁好可惜啦，呢一幅就同好多其他嘅壁畫一樣啦，佢只可以係做到第一個嘅層次。好啦，跟住即係呢個算唔算壁畫，可能真係有啲可以討論嘅空間啦。就呢個係一間店鋪，佢個招牌上邊佢就用一個畫嘅形式去表達出嚟。咁咧，如果你睇下呢個就係個小店嘅名啦。呢幅畫咧就用一個抽象嘅形式畫咗西貢市出嚟啦。但係咧好明顯就標示咗佢自己間鋪頭嘅名喺其中一個位置嗰度。咁呢個當然係符合咗
個壁畫嘅第一個層次啦，就係佢有一幅好大嘅畫，就利用佢啦畫咗喺佢牆上面或者佢牆較高嘅位置嗰度。咁咧，呢幅壁畫靚唔靚你自己決定啦。好，跟住呢個壁畫咧，我哋就應該分兩個角度去介紹佢嘅。咁我先喺呢一個普通嘅角度去介紹佢先啦。咁呢一幅壁畫你會見到咧，就有3至4組嘅事物喺度啦。最前有一堆人啦，中間有一個叔叔揸住氣球凌空飛起㗎啦。再遠啲有一啲路人喺度睇緊啦。再遠有一架單車喺度。咁就咁睇咧，唔覺得有咩特別嘅。同埋你會覺得咧個比例好似有啲問題，因為中間嗰個叔叔揸住氣球嘅叔叔咧係特別大嘅。好，咁我哋等陣咧就轉咗個角度再去睇一睇呢一幅壁畫。去咗對面馬路再睇翻呢一幅壁畫，就因為喺個馬路度啦，成日都會有車遮住咗我哋嘅。咁呢一個壁畫咧，實際上邊就係喺一間叫做蘇珊娜牛扒之家嘅餐廳外邊嘅一幅牆嗰度。咁而家你會見到咧，啲人嘅比例係好似啱咗好多啦。個叔叔揸住氣球嘅叔叔咧係近啲我哋嘅，原來睇落，所以佢係大啲啦。咁然之後其他啲路人圍觀嘅咧係遠少少，所以係會細啲嘅。咁再加埋咧，而家你見到啦，原來叔叔唔係凌空飛起嘅，佢係企咗喺一啲欄杆上邊，佢係表演緊行欄杆嘅一個嗰啲叫做雜技。咁然之後咧，後邊嘅單車咧畫喺度嘅，亦都好配合呢個情景。嗱，咁我想講咧，其實呢一個壁畫咧，就符合咗我剛才講，如果一個壁畫要出現嘅話咧，其實佢可以有幾多個層次。咁呢個壁畫嘅層次咧，第3個層次咧就係佢唔單止係一幅大嘅紙俾你去畫你嘅畫啦。佢仲製造咗一個空間出嚟，而家佢就利用咗我哋出邊條馬路嘅空間啦。咁所以有啲人大，有啲人細，咁就俾你見到佢有啲係出啲，有啲係入啲咁啦。咁然之後咧，再用埋我哋喺呢個路上面嘅欄杆，成為佢畫作嘅一個部分。咁所以呢個嘅層次係一個非常之高嘅壁畫嚟嘅。咁至於你討論嘅畫工啊等等嗰啲，你可以去討論啦。但係其實我覺得睇壁畫咧，要睇畫工唔係最重要嘅嘢。咁呢一個壁畫咧，其實係2017年啦，一個叫藝聚西貢嘅活動，就畫咗喺西貢呢一度嘅。咁佢話咧，佢真係要配合翻晒呢度嘅環境去做呢幅壁畫出嚟嘅，所以牆上面原本有好多嘅graffiti啦，佢繼續保留翻喺度，成為佢畫嘅一個部分。好，咁如果你欣賞咧，就應該連埋啲路人行過嘅時候，一齊嚟欣賞呢一個咁樣嘅景象嘅。咁但係啲人唔好行到去阿叔叔嗰個位，因為佢行到阿叔叔個位咧，你就知道阿叔叔原來喺後邊嘅。佢未行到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佢喺啲路人嘅前面。就剛才嗰一幅壁畫完咗之後咧，西貢區就開始多咗好多嘅壁畫出現啦。咁呢個喺佢 exactly 隔離嘅位置咧，就一間叫做 GOD 嘅商鋪咧，佢都有一幅牆啦。咁佢就利用呢幅牆都做過，呢個應該係第2個嘅壁畫嚟㗎啦。之前嗰個嘅宣傳意味係再高啲，似廣告多啲嘅。咁呢一個咧就係畫咗西貢嘅一個特色嘅一幅畫啦。咁西貢唔係好大嘅，我行咗10零步咧，去到呢個方日華診所隔離呢度咧，
我又見到另一幅嘅壁畫嘅存在啦。用線條加填色畫出嚟，西貢一個好有特色牛群啦。咁呢個佢出現嘅時間呢，就略比剛才嗰個八百雜技嗰個呢，就稍後啲時間啦。符合咩程度呢？我覺得係第一個嘅層次啦，即係個牆成為一幅大嘅畫紙俾佢去畫畫啦。隔離呢就有呢一幅啦。咁呢一個呢，就係完全唔同風格啦，都係嗰句，佢都係符合咗第一個層次咯。呢度成為一張大嘅畫紙俾佢畫嘅一幅畫啦。冇特別製造咗一個空間出嚟啦，亦都冇融入周圍嘅嘢啦。咁我就去到一個叫做萬宜灣鄉立學校，廢棄咗啦學校嘅一個舊址嗰度啦。咁佢利用一個山牆呢啲叫做，咁咧就畫咗一隻獅子喺度。咁個畫工啊各樣嘢咧就似係一啲木顏色嗰類咁樣嘅畫工去表達啦。咁但係始終佢都係利用咗一個大嘅牆壁去做咗一張畫紙去畫呢幅畫。咁佢有冇深層嘅意義嘅咧？都有嘅應該，因為呢一個地方而家成為咗一個康樂文娛嘅中心啦。佢裏邊係會有呢個練習舞獅啊呢一類咁樣嘅活動嘅。咁喺萬宜鄉立學校隔離呢度咧，就有一個店鋪空咗出嚟嘅牆啦。你見都有個遺跡啦，就因為冇保養到啦，差唔多都見唔到嘅。咁都係一幅嘅壁畫。咁呢個壁畫咧就相對地簡單啲，畫工都應該係一般啦。咁但係佢其實我諗佢係有啲嘢想表達嘅呢幅。你見有個人擒咗喺梯嗰度，揸住望遠鏡向前望啦。其實佢係想融合咗落去呢一度嘅環境，因為嗰幅畫再望出去呢，就係一個嘅叫唔叫得到做樹林呢，都應該可以當係嘅。咁呢個位置呢，就有好多雀仔嘅聲音，你而家都聽到喺度叫緊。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可以觀鳥嘅感覺啦。咁呢個講層次呢，我就覺得佢高嘅，但係講成個表現同埋保養呢，就好差啦。咁而家咧就睇唔到啲咩特別嘅嘢啦。喺剛才間學校對面咧就係一個嘅酒莊啦。咁個酒莊就利用佢一個空白嘅外牆咧，就畫咗一幅壁畫喺度。考下你揾唔揾到呢幅壁畫邊一間就係間酒莊間屋咧？見到咯，啱啱啲人行過嗰個位啦，而家有人行過啦，嗰個位咧就係佢個名啦。就呢個係利用一啲嘅透視嘅線條嘅感覺啦，去將成個西貢嘅特色畫咗出嚟。咁有好多嘅屋啦，屋邊又係海邊啦，海邊亦都有好多嘅船啦。船在外邊咧，呢度會見到啦，就係一啲嘅應該係龍船嚟嘅嗰啲。咁所以呢個成個都係一個西貢嘅風情。咁呢個壁畫係做唔做到好高嘅層次咧？咁你自己去判斷下啦。個酒莊對出嚟嘅呢個廣場咧叫做萬宜遊樂場。我哋發覺咧，呢個遊樂場咧都有好多嘅牆壁喺度。呢牆壁亦都充滿咗好多嘅壁畫。咁我哋而家見到呢個咧非常抽象，背景好似係好多字構成嘅。咁就係一幅壁畫。咁就比較可惜啦，因為呢個壁畫咧係完全冇融入去呢一個空間裏邊嘅，亦都受好多佢前面嘅嘢阻住嘅，所以你欣賞佢嘅時候咧係有啲嘅難度嘅。
剛才見嘅牆後邊其實都係一啲牆嚟嘅，咁所以佢都喺度畫咗好多嘅畫啦。今次呢度嘅畫風嘅唔同啲，係會顯示翻一啲植物啊咁樣樣，但係都主要咧係一個非常之色彩非常之鮮豔嘅一個嘅做法。咁但係喺呢邊嚟睇咧，就比較配合啲個環境啦，因為咧有一啲寧靜啲嘅感覺。喺剛才嗰啲壁畫嘅對面咧，都有一啲嘅牆壁啦。咁呢個牆壁咧都容許大家可以做得到一啲嘅壁畫喺度喎。咁呢度我哋見到咧有2幅嘅壁畫，先睇第一幅先啦。咁呢幅咧就好彩色鮮豔，個構圖亦都好分明嘅一個嘅畫啦。咁我只可以話佢係符合咗第一個層次啦，可以有一幅好大嘅紙喺上邊嚟畫咗一幅畫啦。喺佢隔離咧就另一幅，咁呢一幅咧就個筆法非常之唔同啦。呢一個係近似一個 graffiti 嘅做法，係噴漆嘅，亦都做咗啲邊，然之後嚟噴嘅做法。咁總之佢嘅表達咧就係一啲好靚嘅花卉啦。咁呢個都可以話係反映咗西貢嘅一啲嘅特色啦。西貢本身就應該係有好多花卉嘅。咁至於佢可唔可以製造到一個空間出嚟，再融合埋周圍嘅嘢呢？咁你又見到佢做唔到啦。佢上邊嘅冷氣機嘅散熱架呢，全部都喺翻度，唔係畫嘅一個部分咯。最尾呢，我就想介紹呢一幅壁畫啦。咁呢一個呢，你見到係好長條形咁將西貢嘅海岸線咧嘅景觀畫咗出嚟，用嘅手法咧就係類似啲建築師佢哋個表達圖嘅手法啦，線條啦，明確嘅線條啦，純粹黑白嘅表現啦，咁樣樣。咁實質上邊咧，呢一個亦都係一間餐廳嘅外牆嚟嘅。而家見到個餐廳咧就叫龍船餐廳，有龍船都係西貢嘅特色嚟嘅。咁所以其實呢個壁畫你見到咧，上同下咧都用咗呢啲龍船嘅船身嘅紋咧係做咗一個嘅裝飾。咁就當然佢都做唔到一個空間嘅感覺出嚟，可以見到嘅嘢都係一啲好純粹一幅畫嘅表現啦。差啲漏咗呢一幅嘅壁畫，呢個咧喺街市隔離一個店鋪嘅外牆嘅。咁呢幅壁畫咧就好中國式嘅啦，亦都充分利用咗空間咧去設計個壁畫。你會見到咧，個筆法就係一啲漫畫嘅筆法啦。咁但係就一啲好中式或者日式啦嘅一啲嘅公仔嘅表達。咁可惜佢個設計咧冇利用埋原有個商鋪嗰啲冷氣機啊、窗口啊去做成佢嘅構圖啦。咁但係咧都係一個靚嘅壁畫嚟嘅。咁今日喺西貢同大家介紹嘅壁畫咧，我估都係咁上下啦。會有啲可能係漏咗嘅，有啲可能我都見唔到。咁但係咧就你大概都見到係點啦。咁其實同其他嘅壁畫好類似啦。你會見到嘅壁畫咧，大部分都係將一個牆壁就變成咗一張大嘅畫紙，垂直喺佢面前去畫畫。咁你話係咪難呢？係難嘅，因為要畫一幅大嘅畫係好難嘅。咁但係你講嗰個藝術嘅成就呢，我就覺得麻麻啦。佢哋可以做到第一個層次嘅嘢，但係呢create唔到一個嘅空間嚟放佢嗰個作品喺度。然之後咧，更加唔可以融合埋附近嘅環境一齊去做嗰個創作。咁呢啲我覺得係
最低層次嘅壁畫嘅做到嘅嘢啦。不過如果你有興趣都可以嚟欣賞下嘅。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